因為咧，我啱啱翻嚟，咁我唔知道原來呢度落過雨嚟啊，濕晒。早知攞張嘢落嚟鋪喺度，俾你墊住腳仔啦。唉，哇，都落得幾大雨喎，濕晒。係啊，下個禮拜啊，有可能啊，打風啊，即係佢話可能掛呢個咩話熱帶氣旋，係咯，就係咁咯。你自己啊，夜晚啊，都係要小心啲啊，知唔知啊？今日都好熱啊，係咯，好熱啊！而家好太陽啊。好啦，幫你攪啲水，小心啊！食嘢啦，落課啫嘛，唔使理佢。其實你唔使驚㗎，我喺度。食啦，好，攪啲水先。